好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模型貨倉。今日我哋嘅介紹就係港鐵最新款嘅，我已經買咗先噶啦。我阿爸喺西九買噶呢個車，呢個車咧就係要咁嘅，白頭就係。其實要等我一陣啊，因為我有嘢要拎嘅，就係佢哋嗱，就係呢兩架，哇！呢兩架係我舊嘅，而依架咧又唔係用依個嚟做嘅，而係用依個嚟做嘅。咁我哋今日正式開箱。哇，好難開啊！啲膠紙，開到啦！我啲膠紙而家已經開到咯。已經開架起啦。睇下佢有冇膠紙先，係冇嘅，直接。Yes， 開咗佢個車頭，我可以成功開到佢個車頭啊！哇 ！Whatever， 6 唔係冇乜特別，佢好有特別，佢好特別。呢個車好特別啊！好特別啊！真係一樣好特別㗎，好特別啊！呢架車，梗係啊！哇！好特別啊！真係，哇！睇下佢同佢嘅感覺，係一樣啊！真係勁啊！你，哇！呢個嘢都勁啊，好厲害啊！睇叮叮叮，你知唔知啊？佢係往堅尼地城方向嘅。往堅尼地城方向嘅，好啦，今日我已經就完成啦我嘅任務，拜拜，啾啾啾啾，記得訂閱我，同埋 like 我就會去查看噶啦，拜拜，大家拜拜。